K1嘅小朋友同爸爸媽媽，你哋好啊！我係楊老師，到咗我哋做親子圖工嘅時間啦。喺做圖工之前，我想請你哋咧揾一塊鏡，照下自己個樣先。你有冇發現你有啲乜嘢啊？有冇人揾到你兩隻眼睛？用你哋嘅眼睛同爸爸媽媽眨下眼先。跟住有冇人揾到你個鼻啊？摸下個鼻先。然後有冇人揾到你嘅嘴巴啊？用你嘅嘴巴錫下隔離嘅爸爸媽媽先。跟住有冇人揾到你嘅兩隻耳朵啊？摸下兩隻耳朵先。好叻嘅小朋友，你哋都可以揾到啊！我哋今日嘅圖工咧，就同我哋嘅眼睛、鼻子、嘴巴同埋耳朵有關㗎。